嚟到職場教導之有問必答嘅環節，今節坐我身邊嘅嘉賓係我嚟自耀財證券嘅研究部高級分析員黃偉豪先生嘅。Raffy 早晨，早晨。大家有任何股票問題想問 Raffy， 都可以即刻打電話俾我哋噶。我哋嘅電話熱線係2804-6566，又或者可以 send 電郵俾我哋，電郵地址係 ask@bschannel.com。嗱，咁見到啦，今日恆生指數咧係跟隨住外圍向下噶，最新係跌緊189點，去到20403點噶。而暫時嚟講，大市成交咯係有120多億嘅。期指方面跌緊137點，低水緊32點，去到20370點噶。而成交量方面啦，係有17000多張。而國企指數最新係跌緊115點，去到10629點噶。而跟進埋啦，內地股市方面最新嘅走勢啊，見到三大指數啦，最新都係全線下跌噶。上證綜合指數跌緊8點，去到2276點；滬深300跌緊13點，去到2481點。而深證成指係跌緊83點，去到9627點。三大指數嘅跌幅咯，係介乎0.38% 至到0.86% 噶。嗱，咁 Raffy 見到今日啦，內地啦同埋港股方面啦，都係即係跟隨住外圍向下啦。嗱，咁想同你睇睇啦，一啲即係逆市上升嘅股份啊。嗱，就見到有呢一隻一傳媒啊，編號282嘅。咁見到今日啦，就逆市啦，係即係飆升咗超過20%咁多啊。最新股價啦係做緊啦7.5仙。係升緊啦，超過啦，接近成23% 咁多噶。嗱，睇翻我呢只股份今日啦，即係飆升咁多，其中一個原因啦，就係見到啦，就係有啲有行業內人士有啲報道就講到啦，話啦即係一傳媒喺台灣方面啊，話啦就講到話佢哋個主席黎智英啊，或者會出售台灣媒體嘅業務喎。嗱，暫時嚟講咧就唔知道啦，話黎智英啦係想出售咧，淨係佢喺電視業務方面咧，定係咧連同埋佢個平面媒體一齊賣嘅，暫時係未清晰嘅。但係就有消息就講到啦，話咧佢係已經委託咗啲投資銀行去揾買家噶啦，暫時唔知揾唔揾到啊。話好似話開價係去到成5億美元咁多啊，折合咗港紙啦，係有成39億港幣咁多噶。嗱，睇翻話個作價咧，成接近40億嘅噃。咁而股價方面咧，今日亦都係炒咗上嚟啦。嗱，不如先講翻話成個即係成單消息嚟講咧，你覺得作價合唔合理咧？有嗱係啊，如果你即係先講呢個咁啊，即係叫消息先啦。始終今日叫炒上嚟主因就好似 Lisa 咁講啦，就因為翻即係相關台灣嘅業務咧有個即係出售嘅消息去帶動翻。咁啊，至於話即係合唔合理或者係點樣睇呢件事啦，我會咁樣睇翻啦。始終而家都叫實話未有一撇啦，或者嚟講都仍然一個即係叫傳聞啦。始終我覺得未必能夠盡信住。咁所以淨係呢一點咧，我已經覺得咧唔可以話大家睇得呢件事睇得太正面住。咁而另一點睇咧，如果 Lisa 淨係問到作價嘅話啦，的確如果你最終係可以去開到5億美元，即係挨近差唔多40億港元去到賣到嘅時候啦，呢個價咧相對咧對於一傳媒自己本身嚟睇咧非常之好嘅，始終嚟講個價非常之高啦。咁當然啦，今日炒上主咧就正正嚟講，因為翻個價咧係比較高嘅底下啦，係叫刺激咗上嚟。咁所以真係能夠去最終係呢個價出售嘅時候啦，變相當然對一傳媒本身嚟睇咧有個好嘅幫助喺度。咁但係主要對成單嘅事件嚟睇咧，我會覺得有少隱憂嘅，因為始終嚟講咧，而家真係頭先好似咁講啦，實話未有一撇啦，所謂嘅即係叫一撇都未有啦。正正嚟講一嚟啦，而家只係初步嘅消息去到傳翻；二嚟嘅話咧，只係一個即係暫時咧，只係委託一啲嘅投資人去做嘢嘅啫，暫時個買家都未揾到，或者個目標買家都唔知係邊啲人士。咁所以咧，最終嚟講能唔能夠揾到買家，兼且個價啦，能唔夠好似頭先咁講啦，成40億港元嘅話啦，兩者咧都已經係未知啊。更何況啦，第三樣嘢睇到啦，就係出售方面咧，究竟係淨係出售台灣方面嘅一個電視業務啊，定係連埋台灣方面嘅平面嘅媒體業務？如果一齊出售嘅時候啦，變相可能40億港元個價咧都有機會去做到，因為始終嚟講咧，平面媒體方面咧，譬如報紙啊、雜誌，全部嚟講咧喺即係台灣方面咧係依然係賺緊錢嘅，甚至嚟講咧係幾受歡迎嘅。咁算唔算呢一方面咧？如果諗埋電視方面去出售咧，就有個好嘅支持喺度。咁但係咧，淨係買個電視方面業務嚟講咧，其實某程度上咧，我諗未必去到呢個價，甚至嚟講咧，有冇買家我都覺得有誠意嘅，因為大家都知啦，本身台一傳媒方面咧，台灣嘅電視業務嚟講咧，到呢刻為止咧都係一個蝕緊錢嘅，即係所謂嘅蝕本貨啦。某程度上咧，即係買一個蝕緊錢嘅一個即係叫資產出去嘅時候啦，有冇買家肯接手咧，其實都係未知，甚至乎肯唔肯用咁高嘅價接咧，亦都係未知嘅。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啦，喺呢單咁嘅新聞裏邊啦，而家正一個即係叫消息階段或者傳聞階段啦，就已經令到股價炒咗上去咧，其實的確有少少唔合理，或者自己咁樣睇啦，都覺得係風險比較高啊。咁所以咧，即係整體淨係睇呢件事啦，點講都好，今日係炒咗上去。咁但係我自己咁樣睇咧，如果呢層問到嘅，
單三板字未得，大家繼續炒作或者繼續跟進，甚至肯蚊去到即係叫買入翻呢條股份啦。咁我仍然都會有啲隱憂，咁我會覺得咁樣睇啦，呢啲新聞啦當係睇就算啦。甚至你見到今日股價係又抽咗上嚟啦。咁但係其實撇除今日走之前咧，其實整體走勢唔算太好靚嘅。之前嚟講都喺佢低位度運行緊。咁雖然冇嘈上啦，如果你話淨係唔計今日呢支陽燭的話咧，其實變相咧走勢上咧係比較差添啊，更加三日線係不斷抹闊嘅。咁所以你話就算今日炒上嚟都好啦，我會覺得啦，唔係太建議咧大家去即係叫考慮呢只股份住啦，或者呢只股份始終都叫一隻細價啲啦，或者炒味比較濃啲嘅股份即係啲嘅即係股份啦。咁所以暫時我覺得大家都唔好沾手住啦，以個觀望嘅心態咧睇呢單新聞咧，會係個即係好啲嘅喺呢個市況裏邊睇啦，係一個好啲嘅一個即係態度咁樣咯。好，唔該曬你嘅 Ravi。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跟進埋內地股市方面嘅即係走勢啦。嗱，見到今日咧，內地股市都係即係同港股一樣係向下啦。嗱，睇翻啊，琴日咧，內地已經公布咗啦，佢即係當地嘅CPI 啦，見到佢個通脹方面咧係回升去翻3.6% 嘅，係較市場預期為高啦。咁亦都睇埋佢 PPI 方面咧係創咗新低啊。咁有分析就講到啦，就係顯示出啦，話即係內地個經濟目前嘅情況咧係依然係低迷啦，嗱咁見到話即係通脹方面又回升啦，咁 PPI 又創新低啦，咁嗱亦都有分析又講到話咧，或者會拖慢咗嚟緊內地啦，即係中央會即係進一步放水嘅即係個力度或者空間喎，係咪咧？嗱係啊，的確你會見到啦，即係琴日出完個 CPI 數據之後咧，好明顯大家而家有少少嘅口風係轉咗嘅。原本大家上個禮拜都見到，即係由內地股市啦，都連升翻幾日，當中夾雜嘅好因素啦，就譬如係即係 PMI 嘅數字比較理想啦，再加埋嚟講咧，就之前好多嘅即係 QF 啊方面嘅額度增加等等，再加埋原本憧憬住有機會放水等動作，變相令到啦，即係上證為例連升咗幾日嘅。咁但係到今日嚟講咧，或者琴日嚟講咧又再回軟翻，正正嚟講受翻 CPI 方面嘅數字唔理想拖累啦。好似呢陣咁講啦。叫超乎大家預期出得比較差嘅，正正嚟講都叫受翻蔬菜價格啦，同埋油價方面兩者上升啦，令到嗰個即係叫做成個通脹數據咧又再即係回升翻。咁你睇翻蔬菜價格咧，其實暫時嚟講咧都係幾即係暫時都比較難都受控住嘅，因為如果按年睇翻咧，其實今年三月份嚟講咧，按翻舊年嚟計咧，超過兩成嘅升幅嘅，按月更加有個6%樓上嘅升幅喺度。咁所以變相啦，今次回升啦，係就可能有個短暫性，或者嚟講都仍有待觀察四月份會有個回落現象。咁但係始終咁樣睇翻啦，咁樣上升咧，帶動到成個 CPI 數字上咗嚟嘅時候咧，變相一刻為之計咧，令到大家覺得對放寬個即係叫貨幣政策個步伐咧，有個減慢現象嘅。更何況一刻為之計咧，大家睇調低存準率嘅機會咧，可能更加短期裏邊咧都比較少啲。咁所以政治嚟講咧，又拖累埋咧內地股市咧係有個即係走下坡現象。咁而且呢個禮拜更加多嘅數據啦，有好多嘅，譬如今日啦即係貿易帳數據啦，加埋呢個禮拜尾咧有個即係叫GDP 方面嘅數字要出嚟啦，全部都可以因應翻啦，左右到內地股市嗰個即係叫貨幣政策進程同埋股市嘅走向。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呢個禮拜啦，內地股市相對比較反覆啲嘅，同埋反覆得嚟咧都係比較大遠啲啦。下邊睇翻啦，睇翻一月份低位啦，2132點啦，做翻個即係比較中線啲嘅支持位咁樣咯。好，唔該曬你嘅 Ravi。咁我哋先休息陣間啦，一間翻嚟係依然有職場教導之有問必答嘅環節，有嘢想問，歡迎家庭觀眾繼續打電話俾我哋，電話號碼係28046566噶。休息陣，轉頭見。